恐怖嘅胖虎披薩，睇住啦！犀利啊！好似玩緊雜耍咁啊！唔知會整出點樣嘅薄餅呢？咁叫做唔泡啦，要披薩咁啊嘛，係正宗嘅意大利廚師整嘅最極品披薩。哇，睇落好好味啊！請大家隨便品嘗。呢份大阪燒點解咁噶？冇加到醬汁，又冇加到紫菜，點樣食啊？哎呀，都話咗佢叫做披薩咯。呢款披薩真係好好味啊！好味到連個嘴都合唔埋啊！哼，唔理係披薩定係 P 咩都好啦，咁樣嘅嘢會好味咩啊？呢啲就係披薩。哇！頭先啲正宗披薩果然好好味啊！係啊，就算食午飯我都食得落啊！我都係啊！胖虎，你幾時嚟噶？聽我講啊，我胖虎而家係猛烈感受到感動啊！啊！今日我係有生以嚟第一次食到披薩㗎啫！第一次，求下你啊，請大雄你幫下手，求下哆啦 A 夢借個整披薩嘅法寶俾我啊！我想將我感受到嘅呢一份感動，盡情咁宣揚到全世界啊！其實大家都知道披薩係好好味噶啦。咩話？唔係啊，我都以為我應該宣揚開。唉，而家呢件事睇嚟會變得好麻煩啊！搞掂之後就快啲翻屋企啦。你哋講乜嘢啊？唔係啦，冇嘢啊。係咁，就喺呢度咯。商店遊戲套裝，做乜攞啲咁嘅玩具出嚟啊？你哋唔好搞錯啊！我唔係想玩煮飯仔啊！冷靜啲。總之你而家試下寫商店名先啦。咁樣得唔得啊？跟住就將佢放喺地上面，走開啲先。哇！好犀利啊！呢間店同我心目中嘅完全一樣啊！喂，間披薩鋪喺入面真係似模似樣啊！睇落真係相當唔錯啊！所有嘢都可以隨便用噶，仲有就係關於披薩嘅製作方法，只要跟住呢位廚師講嘅咁整，就會整得好好。你哋好嘛？同我一齊享受烹飪嘅樂趣啦！好啦，我而家越嚟越有幹勁啦！我係披薩店長，我江田我一定會全力加油嘅。咁樣有冇問題噶？如果又整啲好難食、好恐怖嘅嘢出嚟俾我食嘅話，咁啊真係慘啦！冇問題嘅，無論你嘅廚藝有幾水皮，只要照住鋪入邊個廚師講嘅去做，就會整到專業級嘅味道噶啦。係咁，你而家即刻選擇你想整嘅披薩啦！呢個睇落好好味啊！呢款係海鮮披薩喎，係咁就準備食材啦！哇！猜得好有力咁，做得好好啊！啲麵團猜得好靚啊！好啦，跟住攞出嚟轉就得啦。啊，呢樣嘢對初學者嚟講有難度喎。冇問題嘅。我始終都係好擔心啊，去唔去睇下啊？哦，真係估唔到大雄你會咁擔心喎。係啲咩聲啊？點解會變成咁噶？啊，咁樣好危險噶，請你唔好放咁多啊！唔該，遵循翻正確嘅做法。好煩啦！將我自己中意嘅食材全部放晒落去，肯定會更加好味嘅。肯定好恐怖就真啊！本大爺最中意嘅鹽醃飛魚、鹹魚乾。用淡水龍蝦同豉殼代替蟹，更加好味啦！再加臭豆腐、魚骨、田雞、墨魚汁，越多啲。哇！開始變色啦，變色啦！啲芝士竟然變成咗做紫色啊！
快啲走啦！被逼食啲咁嘅嘢，一定會有生命危險㗎。你哋嚟得啱啦，第一塊披薩我已經焗好咗啦，食啦！個名叫胖虎披薩，漁夫風味。睇落好似好好味喎，但係俾我食太大聲，唔使客氣啦。都係啊，好快就會整好第二塊噶啦，你哋唔使同我客氣噶喎。咁啊，哆啦 A 夢先啦。搞錯啊！大雄你竟然出賣我！咩話？冇嘢。不如大家一齊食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喺鋪頭裏面開個胖虎披薩 party 啊嘛！呢個主意好好啊！好啦，你哋4點之前叫齊大家嚟啦，我4點之前會焗好多塊披薩出嚟噶啦。拖住一陣先啦。你話而家點算好啦？口輕輕講啲咁嘅嘢啊！但我都冇辦法，唔係咁講噶喎。你話胖虎整嘅披薩，點可能食啲咁恐怖嘅嘢啊？求下你啦，小夫。我好珍惜生命噶，你話我患咗感冒啦？點會咁噶？你竟然專登嚟邀請我去，大雄好過分啊！唔該你啊，4點鐘開始啊。唔食嘅話之後會好麻煩噶。最多係咁啊，我哋啦。我對唔住啊，當我冇聽過啊。點會咁噶？都話咗行唔通噶啦！咁遲噶，而家已經過咗4點鐘啦，啲披薩凍咗就冇咁好味噶啦。好，有辦法。今日絕對唔可以出去噶。係叫小夫你久等啦，係胖虎披薩。我冇叫過披薩。胖虎披薩係會送去俾想食嘅人噶。嚟啦，係胖虎披薩漁夫風味。你點解會唔知呢個？係啦，你係值得紀念嘅第一位客人啦，唔收錢送俾你啦，再送多1塊添。胖虎披薩高山風味，呢塊都唔係披薩嘅顏色。兩款夾埋一齊食，特別好味噶，嚟啦！係小夫把聲。點啊？正唔正啊？好唔好味啊？啲披薩睇嚟好味到令人暈低啊！原來係咁樣。係啦，剩低嘅披薩分頭去派俾人啦。咁真係強人所難啦！強人所難啦！冇嘢。咁好啦，啲披薩仲熱㗎，拜託你哋啦。我要去通知大家。哥哥，你做緊乜嘢啊？你唔好過嚟啊！早啲拉埋佢啊！要你久等啊！係胖虎披薩啊！吓？唔該開門啊！你佢所有人都唔喺屋企啊！有啲古怪啊！俾人發現咗啊！等等唔得啊！我諗我哋唯有放棄啦。唔可以放棄㗎！但係啲披薩咁啦！你做咩打開佢啊？呢啲咁恐怖嘅嘢，邊有可能會有人想食喎？你講乜嘢喎？唔係啊！呢啲咁另類、咁難食嘅披薩，講錯，係咁難得嘅披薩啊！冇人會想食㗎，講錯，人人都想食㗎，但係竟然唔喺屋企，真係好可惜㗎。哎呀，係咁，你哋要送埋呢啲啦。差唔多到晚飯時間噶啦，大家都會翻屋企嘅。有剩嘅話，你哋2個就同我食晒佢啦。點可以咁㗎？哆啦 A 夢啊，咪啲諗辦法啊！有辦法啦！適當人選探測機，咁樣就會揾到想食胖虎披薩呢種怪嗜好嘅人啊！咩怪嗜好啊？你快啲揾到，然後送出去啦！唔得啊！呢度附近一個都冇啊！再探測範圍擴大啲啦！唔得啊！亞洲、歐洲，成個北半球都冇啊！點會咁㗎？
你件法寶咪壞咗啊！進一步擴大探測範圍。搵到啦！真係嘅。好嘢！好啦，出發啦！要你哋久等啦，係胖虎披薩。呢班係咩人嚟噶？係外星人嚟啊！何謂9號啦？胖虎披薩銀河風味。喺太空真係有啲嗜好奇怪嘅生物噶。咁胖虎一定會越嚟越得意忘形啦。點啊？正唔正咧？係咪好好味咧？本大爺嘅披薩係宇宙第一！